我放棄得唔得啊？好難喎。佢嘅牛肉係好多啊，真係不計成本咁樣落俾你㗎。唔係炮台山，係炮台嘅一個遺跡嚟嘅，即係好想入去睇下究竟而家係咩樣咁，但係又有啲恐怖喎。哇！你睇佢啲朱古力多到 ，Oh my god！ 佢好似咧我哋食嗰啲千層麵，哇！啲粉都出埋。咁大家如果即係過嚟買銀器嘅話，可以過嚟睇下少少啦。史巴提亞嘅步行街嘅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yKaleb 嘅 YouTube Channel。我後面嘅建築物係咪好古色古香咧？咁我而家咧就喺大家應該有聽過啦，亦都喺舊城區裏邊嘅其中一個 MRT 站，就係新南差呢個 MRT 站啦。咁咧而家大家見到咧，應該見到，而家落緊雨，其實都幾大下。所以咧喺呢個新南差出到嚟Exit 1嘅時候咧，呢度有個叫 Museum of Siam， 咁就喺度避下雨先。我都未嚟過，不過入去睇下先。入嚟係避雨嘅，冇特登 plan 住入嚟嘅。其實睇下先，好靚喎！你唔同我講呢個係 museum 咧，我都唔知呢個係 museum， 好似嗰啲政府大樓即係舊式嗰啲咁嘅樣。呢個叫 Museum of Siam啦。咁我頭先見到咧，佢門票都幾抵喎，即係大人嘅話就100泰銖，小朋友就更加，小朋友好似免費添啊。咁入邊應該展示咗好多唔同關於可能泰國嘅近代史啊，或者歷史咁樣樣。咁但係如果你唔買飛咧，其實佢呢度都有啲攤位啊，或者一啲嘅展覽廳咧，可以俾你睇到啲嘢咁樣樣嘅。咁我而家咧嘅 mission 咧就喺度避下雨先，等個雨停咗之後咧，再出去 explore。哇！竟然有呢個任天堂，唔簡單啦，正啊！回復翻呢個嘅兒時嘅一個樂趣啊！大家有冇玩過呢個？我放棄得唔得啊？好難喎！我要好多謝啱啱呢個Museum of Siam為我帶嚟歡樂嘅20分鐘嚟避雨。而家雨停咗啦，咁去食啲嘢先。我知道呢度好多嘅老店嘅老字號店嘅，所以就去試一間。行下經過呢個 Grand Palace 啦，大家如果有時見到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呢個位咧就係有時如果一啲嘅特別 event 啊，太皇啊、皇后啊，就會喺度企喺度俾啲民眾去即係觀禮咁樣樣，咁所以呢個好重要一個位置嚟嘅。哇！行咗一段路嘅時候咧，就經過呢個臥佛寺啦，跟住呢度咧其實喺溝山附近嘅啫，咁就嚟到呢間餐廳咧食呢個粉麵好出名嘅，大家睇下先，叫粿條奶菜。價錢你話係咪超級平又唔係，但係佢個料應該幾多下，睇圖咁樣睇啦。同埋呢間食牛嘅粉麵幾好嘅。哇！好肚餓，終於嚟到呢度啦。呢間店咧唔好睇佢好似好 local 咁樣，其實咧呢一度已經有40年嘅歷史㗎啦。咁除咗佢喺一啲本地泰國攞咗好多獎之外咧，佢亦都係一個米芝蓮嘅餐廳嚟㗎。咁佢呢度咧就主要食係牛嘅。咁如果大家唔食牛嘅話咧，佢好似仲有其他 option 喎，不過一陣睇下先。除咗粉麵之外，佢仲有啲單點啊等等，大家都可以選擇嘅。頭先講過，除咗牛之外咧，佢都有豬可以選擇㗎，咁大家咧就可以放心啦。哇！個燉牛肉米粉到咗啦，大家見到咧，雖然佢係我嗌咗呢個係 pizza 啦嚇，佢嘅牛肉係好多喎，真係滿晒，滿咗半個碗。試下佢湯底先，首先。哇！好重牛味喎，佢湯底。我想形容個湯底咧，佢係好有牛味啦！一入口之後，跟住咧你等多我諗1秒鐘咧，有啲甜味咁樣樣喎，哇！好特別啊，成個湯，好特別真係。試埋佢個米粉先，整得啱啱好。最重要係燉牛肉，睇下，哇！佢係有我諗1、2、3，大概有10粒嘅燉牛。人生好好味，都係咁大粒㗎，每粒牛肉咧，佢真係不計成本咁樣落俾你㗎，同埋佢有10幾粒咯嗰度，咁所以我覺得係值得嘅呢個價錢。好，繼續食先。呢度咧有3個嘅調味料俾你啦，一個咧就係一個醋油啊，可唔可以咁講啊？有啲辣椒嘅成分喺入邊嘅，酸酸地應該，跟住就辣椒粉啦。跟住呢個咧就係糖啦。大家見到我咧啱啱嗌咗嗰個係燉牛肉啦，咁所以咧冇牛肉魚咧就係唔過癮嘅，所以我嗌咗一個咧係齋呢個嘅牛肉魚。呢個咧就未試過嘅，咁試下呢個醋先。
好特別咯，可以話。你話我會唔會好 prefer 呢種食法咧？又唔會成日食嘅，即係我唔會話特別 prefer，但係好特別咯。即係佢係酸得嚟，跟住無啦會有個辣味出嚟嘅。但通常我哋可能牛肉丸我哋點辣椒醬就算噶嘛，但呢個咧係酸加辣咁樣樣咯，但係會開胃嘅嗰種味，所以都值得試嘅。食咗一個好滿足嘅燉牛肉啦，我想講佢嘅牛肉粒嘅 size 真係好大，同埋佢個料好足。雖然佢價錢咧相對上咧，即係 to be honest 就冇話特別平咯，但係佢嘅牛嘅花式都多嘅，係啦。如果大家有經可以呢一頭咧，都可以試下嗰間。咁既然嚟得呢個老城區啦，叫 Old Town 啦，咁都遊歷下啲歷史遺跡啦。有時因為我都其實好少嚟呢一邊嘅，不過今日見即係放假，想即係 chill 下，同埋喺附近遊下歷咁樣樣，就揀到呢一度啦。咁我知道咧，附近有一個係以前嘅一個好值得去睇嘅一個歷史遺跡嚟嘅。Let's go！ 呢個咧就係佢哋拉瑪一世，我諗都有240幾年前啦，就係一個炮台。唔係炮台山，係炮台嘅一個遺跡嚟嘅。咁就嗰陣時保護呢度嘅人啦。咁呢度其實我覺得係一個細細嘅公園仔啦。如果大家有時譬如喺附近食完嘢、溝散食完嘢啊，都可以過嚟行下。因為咧佢係好近招牌亞㗎、招牌日河㗎，所以如果你好似今日我啲天氣咧唔係話太過曬，亦都冇落雨嘅話咧，好似而家咁樣咧就好正嘅，好舒服。而家都有啲涼風咁樣樣嘅。有時咧你去到呢啲舊城區嘅樓，見到呢個嘅門係咁樣樣咧，即係好想入去睇下究竟而家係咩樣咁，但係又有啲恐怖喎，但係又好奇喎。大家有冇咁嘅感覺啊？嚟舊城區，上天見我行咗一排，又落翻雨啦，我真係貴人嚟嘅。啱啱咧就見到一間好得意嘅咖啡室，咁就避雨係一流嘅，又要避雨啦。咁就叫 Pulse， 唔知大家有冇嚟過？但我聽講咧，佢嘅個 vibe 係好正嘅。我嘅命運係逃不開，每個咖啡店都係上樓嘅。哇！嚟到呢度咧，佢個位唔係好多啦，我諗得1、2、3、5張台咁樣，但係個 vibe 好正嘅，佢成個色調咧係好 contempt 得嚟咧，有啲 classic 嘅味道啦。你見到後面咧有一啲嘅喇叭啦，有啲 M 啦咁樣樣咧係好復古啊！我喺呢一度咧有個 corner 好中意嘅就係佢哋有一個位置咧，就係個玻璃窗咧都幾大下，就未到落地，差唔多落地，但係中間咧有個位俾你擺咖啡。咁個位咧，我覺得如果你同可能1、2個朋友過嚟 chill 下，或者你想我又唔想再可能喺個室內嘅景啊，可以望下出邊啊，有啲綠化咧，呢個位係好正嘅，好 relax 晒。好，叫出佢哋其中一個嘅 signature 咧叫新邊啦。咁佢其實就係 matcha 加橙汁、菠蘿汁同埋呢個檸檬汁嘅，跟住佢切咗塊橙俾你做 decoration， 幾靚仔啊！睇下先，我覺得好香喎。佢咧，我想講少少嘢就係佢冇matcha 嘅味喺度嘅，我唔知點解，但係佢係好重菠蘿汁同埋橙汁，所以成件事咧係覺得係飲果汁多過飲綠茶嘅。但係佢綠色嘅喎，大家認唔得？薄荷綠色咁樣樣，點解冇咗嗰個 matcha 嘅味嘅？但係係好 refreshing 咯。其實頭先咧喺出邊行嘅時候咧都幾熱下，大家見到我身水身汗又落雨，但係飲咗呢杯嘢咧就幾透心涼嘅，真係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梗係要試啱啱嗌咗一個非常邪惡嘅超邪惡嘅大家見到嘅 dark chocolate， 佢係叫 rich and dark chocolate cake，rich and dark。哇！你睇佢啲朱古力多到 ，oh my god， 真係 rich and dark 啊，又 rich 又 dark， 好多好足料喎。我咁樣睇咧，佢好似咧我哋食嗰啲千層麵，不過全部都係朱古力嚟嘅。睇下先，你真係要逐層解開喎。佢上面嘅朱古力粉咧苦苦地，跟住下面嘅朱古力，跟住朱古力粉、朱古力咁樣去拆解嘅，都幾豐富喎成個口感。食多一啖先，哇！啲粉都出埋，中意朱古力嘅朋友仔記得唔好錯喎。由老城區今日啦，本身用雙腳諗住帶大家睇下周圍啦，點知人算不如天算，佢同我落雨，成日都落一直咁落，咁但係咧今次我就用呢個 Move Me 咧就可以 travel 多少少，唔使行咁多，因為而家其實停咗雨㗎啦，不過咧又驚佢一陣再落雨，咁所以咧我就用 Move Me 咧去下一個地點咁樣嘅。
頭先咧用咗我諗大概2分鐘就到咗呢度啦。咁其實咧本身因為諗住想 explore 下老城區呢度有冇一啲嘅少少嘅 market 啦，咁其實係有嘅，同大家講係有嘅。咁呢個 market 咧就叫達勒巴蘭布。咁但係咧我見到佢而家最主要圍繞都係一啲嘢食嘅攤檔啦，你見到啦。咁我再睇下先，我都係第一次嚟。但我見到咧有啲攤檔咧，其實佢少似女人街嘅 ，to be honest。我諗係咪因為天氣嘅問題咧？而家見到啲婆婆啊、叔叔啊都開始收檔咁樣嘅，其實就係曼谷版嘅女人街。大家見到後面就係一啲好古式嘅泰國建築啦，就係翻嚟呢個老城區嘅中心啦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今日我嚟 weekday 嚟呢一度咧係好嘅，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。點解咧？除咗落雨之外咧，因為你唔想同啲遊客逼。咁我相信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老城區其實亦都好靠近呢個溝山啊。咁所以咧，當 weekend 嘅時候咧，我好記得咧係好多人嘅。咁但係今日咧 weekday 過嚟嘅時候咧就會靜啲多。即係如果天氣再好翻少少嘅話咧，其實係一個唔錯可以俾你 chill 啊行下嘅一個 area 嚟嘅。咁行下咧就嚟到呢一條我哋叫銀器街。你見到咧，雖然佢有一個泰國嘅古色古香嘅建築啦，但係佢成條街咧都係賣啲銀器咁樣嘅，幾得意可銀器街。咁大家如果中意過嚟買銀器嘅話，可以過嚟睇下。但係啲路咧，即係佢有自己導入嘅行人路俾你嘅。我亦都見到好多中東嘅朋友仔過嚟睇嘅。咁但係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因為比較多交通啦，有時候都要小心啲。頭先咧由達勒巴蘭布再行過嚟啦，大概5至10分鐘到啦，就嚟到呢一個我都好熟悉嘅溝山啦。咁咧，如果大家記得我發生過交通意外嘅影片嘅時候咧，都會記得咧，我上一次就係喺呢一度潑水節咧，坐嗰個電單車跟住就發生咗交通意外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一直都有個少少心理陰影，想唔敢翻嚟。咁但係而家已經即係隔咗一段時間啦，亦都衝破咗自己心理障礙啦，都想過嚟睇一睇究竟而家下晝3、4點嘅時間嘅溝山係點樣樣嘅，亦都想俾大家睇下。開始播下啲音樂噶咯喎，都開始嘈啦呢度。我唔知溝山對於你哋嚟講有咩感覺啦。咁其實每次行到呢條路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有少少啦，似芭提雅嘅步行街嘅，不過就乾淨啲同埋整齊啲咁樣樣咯。咁但係我覺得溝山咧，如果你譬如同一班朋友過嚟咧，都幾正，因為佢有時候啲 bar 或者 cafe， 我覺得算係叫 hidden gem 嘅。雖然佢哋有啲鋪頭唔係好大啦，但係如果你想入去 chill 嘅話，或者即係同你班朋友飲杯咖啡啊，或者飲杯 cocktail 去傾下偈咧，我覺得都幾適合嘅，係啦。咁而家下晝時間冇乜人係正常嘅，我相信。但係夜晚咧就好多人啦。終於將咗半日行完呢個老城區，咁咧而家咧終於完結啦。咁我就用呢個比較輕鬆啲嘅方法啦，因為大家知道啦，嚟到老城區嗰時行到 MRT 站啊比較遠啊 ，BTS 更加啦，咁我就選擇呢個搭船去翻薩凡特線嗰度。咁咧呢個碼頭咧就叫做 Tatian。咁咧我哋選擇咧就搭，因為大家都知啦，船咧佢都有唔同嘅顏色嘅線嘅。咁我哋今次就搭由呢個 Tatian N8咧橙色線咧去翻薩凡特線呢度啦，就會方便啲。咁如果係橙色線嘅話咧，就係16匹一個人啫，非常抵啊！好，今日咧就同大家行咗一個半個 round of 個老城區啦。我相信咧，大家見到咧，如果天氣唔好嘅時候咧，都幾窄洗下嘅。不過唔緊要，因為咧其實喺老城區呢一度咧都好多 hidden gem 啊，同埋一啲有瓦遮頭嘅地方咧，可以俾大家去遊覽嘅。咁今日去咗一間食牛嘅麵店啦，去咗一間叫 Pulse 嘅 cafe 啦，都幾正，我覺得大家可以試下，因為佢嗰個 concept 係其實 music 加 classic 加一啲 mix and match content 嘅一啲咖啡啦，大家可以試下。跟住就 move me 去咗一個 market 咁樣樣啦，再去埋溝山。咁我相信咧，大家有時嚟老城區咧，未必一定要成日睇晒歷史嘅遺跡咧，就可以去下頭先我去嘅地方啦。咁咧而家咧準備搭船翻去薩凡特線嗰度啦，咁就搭 BTS 翻屋企啦，咁就完成咗今日老城區嘅 vlog 啦。咁大家如果嚟老城區仲有啲咩地方想我去，或者你去過想分享嘅話咧，可以喺留言欄話俾我聽。咁今集嘅時間嚟到呢一度啦，大家唔好唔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、subscribe 埋我 channel， 同埋撳埋鐘仔啊！拜拜。